Hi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如果熟悉我朋友都知道咧，我試聽呢個器材或者線材咧，我喺未試聽之前咧，我都盡量唔會問呢個價錢，同埋唔會咧去了解呢個詳細資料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啲資料咧有機會影響咗我之後嘅聽後感啊，咁啊令到我試聽咧唔夠客觀啊。不過今次咧試聽呢個嚟自英國嘅品牌 Tellurium Q 嘅線材咧，真係想揾資料都冇啊！因為上到去官方網頁咧，冇咩提到嗰啲技術資料，佢連個線材導體咧都冇提到啊！所以今次試聽咧，真係要靠對耳仔咧同大家分享啊！咁喺未正式開始之前咧，先多謝大家而家睇緊條影片啊！如果大家睇緊條影片咧，仲未訂閱 Hi-Fi 發燒台咧，就快啲訂閱啦！咁同埋咧，撳着訂閱隔離嗰個鐘仔，撳到全部通知。咁有你哋嘅訂閱咧，我先可以問代理借多啲產品翻嚟試聽，同大家拍片分享噶嘛。好，唔講咁多，去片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咧一個嚟自英國嘅線材品牌 Tellurium Q 啊，咁我哋簡稱咧就叫做 TQ。咁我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咧係一個最新佢哋推出嘅旗艦系列 Statement 2啊。咁我今次咧就借咗個 Statement 2嘅喇叭線，同埋佢哋嘅平衡信號線翻嚟試聽。咁其實除咗 Statement 2之外咧，呢間廠對下咧都有好多款式㗎。咁我哋簡單嚟講咧，佢哋有3個系列，分別咧有呢個 Silver、Black 同埋呢個 Blue。咁同埋喺每個系列裏邊咧都有唔同嘅款式。咁以 Silver 為例啦，咁啊最高級咧有呢個 Silver Diamond， 咁跟住咧有呢個 Ultra Silver， 咁啊對下咧有呢個 Silver 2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，都可以上佢哋官網睇一睇嘅。咁啊先睇下呢個 Statement 2嘅平衡線啦。咁啊打開嘅包裝咧，除咗一個線材之外咧，裏邊咧仲有一張 CD 嘅。咁呢張 CD 咧就分別咧用嚟測試下系統有冇駁錯呢個左右啊。咁同埋咧，亦都可以做呢個煲機煲呢個線材，咁同埋咧熱身呢個系統啦。咁喺呢個線材睇落去咧，嗰個插頭咧都相當之紮實啦。咁同埋咧個插頭上高咧有呢個碳纖維外殼咧嚟做呢個屏蔽啊。咁同埋成個線咧都包咗一個尼龍網。咁啊見到咧一頭一尾同埋中間咧都有一個熱縮膠包住嘅。咁啊印有呢個 Statement 2同埋牌子名啦。咁同埋呢個線身咧都相當之柔軟啊，變咗大家用佢嗰陣時咧，去走位啊，去插線咧都比較容易一啲啊。咁同埋咧見到咁柔軟嘅設計咧，我相信裏邊咧都係有好多股同埋好幼身嘅線材組成嘅。咁摸落去咧都有幾組線啊。咁啊通常咧咁嘅設計嘅線材咧，啲聲音咧都比較幼細一啲嘅。咁啊陣間試聽睇下係咪真係咁樣嘅表現啊！咁啊，至於個喇叭線啦，咁呢個喇叭線咧，比起條信號線咧，真係硬身好多啊！所以大家用呢個喇叭線嗰陣時咧，都要預鬆少少長度啊。不過都好彩，佢一頭一尾咧，呢個位咧都比較軟身一啲啊。咁變咗咧，大家駁落器材啊，或者駁落喇叭嗰邊咧，都比較上容易一啲啊。咁同埋咧，呢個位咧有呢個熱縮通包住嘅。咁啊上高咧就印咗呢個牌子名啊，同埋呢個 Statement 2。咁另外咧，其中一邊咧仲有呢個箭嘴嘅標示啊。咁啊，大家駁呢個喇叭線嗰時咧，就唔會駁錯方向啦。咁同埋咧，今次借翻嚟呢個咧，就係一個叉嘅版本啊。咁啊，望落去咧，呢個有少少似銀添啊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喇叭線個線身咧，係一個扁平式嘅設計啊。咁啊，見到咧，佢正負極咧，好似擺喺兩邊咁樣啊。咁我覺得咁嘅設計咧，都可以減少咧互相嘅干擾啊。咁同埋咧，咁嘅做法咧，令到成條線咧，整體嗰個電容值啊，同埋呢個電感咧，都可以好平均啊。咁我相信咧，對於聲音咧都有幫助嘅。
雖然廠方咧就冇提到呢個線材嘅技術資料啊，不過咧我睇網上咧其他媒體有相關嘅報導啊，咁啊見到咧佢哋都有提到咧，佢哋個廠方嗰啲線材啲導體咧都係用咗一啲好高純度嘅金屬啊，咁同埋咧再通過咧唔同嘅金屬咧，再加上咧唔同嘅比例配搭出嚟嘅。另外廠方咧知道咧線材嘅信態相位失真咧，對於聲音嘅平衡度咧影響好大嘅，所以廠方咧經過多年嘅研究咧，盡量咧將呢個信態相位失真咧做到最低嘅。廠方咧就通過呢個線芯排列嘅幾何結構、導體金屬嘅比例、焊接物料嘅金屬成分，仲有呢個插頭導電面嘅電導厚度同埋呢個金屬成分咧等等咧，以上咁多個環節咧嚟解決呢個信態相位失真嘅問題啊。咁啊，最後咧令到呢個 Statement 2咧高中低三頻咧個聲音係相當之平衡啊。Time to travel. It's time to go. It's time to pack my little dolly. We're gonna find another world. 今次咧試聽呢個 Statement 2嘅線材咧，除咗喺我呢個試音室度試聽咧，我都有帶到去我朋友度，同埋帶翻我屋企度試聽啊。咁我都想試下咧唔同嘅環境配合唔同嘅器材，睇下佢聲音表現啊。咁同埋咧都想知道我朋友對呢啲線材嘅聲音睇法啊。咁啊綜合咗唔同嘅環境咧，咁同埋我朋友嘅睇法咧，我哋都覺得咧呢啲線材咧佢裏邊嘅導體咧都係混合咗唔同嘅金屬㗎。咁啊一定唔係咧單純呢個銅或者銀嘅聲音啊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以我個人嘅推測咧，可能咧仲加咗鋯呢個物料啊。因為依間廠商嘅公司名咧 Tellurium 咧，其實就係鋯呢個元素啊。咁同埋鋯同合金咧，本身咧佢都係一個好好嘅導電體啊。所以呢個咧都係我純粹個人推測。不知道在那天邊可會有盡頭，只知道逝去光陰不會再回頭。每一串淚水伴每一個夢想，不知不覺全流走。今次咧試聽嘅 TQ 嘅 Statement 2嘅信號線同埋喇叭線咧，佢哋兩款線材咧喺音色上高咧都有啲共通點，但係都有啲咧唔同嘅地方嘅。咁我先講咗咧相類似嘅地方啊。咁有一樣咧最容易聽到啦，佢就係一開聲咧有一種好討好嘅音色㗎。咁係好溫暖，有厚度感、密度感強，另外音樂味都好好啊。咁呢一種聲音咧，令到人哋咧好想繼續咁聽落去，有一種色彩燦爛嘅感覺啊。咁同埋咧，唔同嘅朋友同埋喺唔同嘅地方咧，都同樣咧聽到呢一種嘅感覺啊。咁啊，至於音效感方面啦，咁我覺得咧，佢同呢個音色方面咧都取得到平衡㗎。咁啊，首先講佢嘅分析力咧都好足夠，咁啊絕對咧喺呢個旗艦線材嘅表現啊。咁同埋咧嗰啲微弱細節咧都好容易聽得到，但係佢唔會話咧過分誇張同埋放大啲細節啊。咁同埋咧雖然話好有音樂味啊，但係咧佢嗰個光澤感啊同埋個通透度咧都好足夠㗎。咁另外咧播出嚟聲音咧唔會話好有沙石啊，好多稜角咁嘅感覺。咁啊低頻咧好有亮感之餘咧個線條感都做得好好啊。咁啊整體咧都係好順滑、好自然嘅。為怕哥你變咗心，情人淚滿襟，愛因祖宗天葬恨海。離合一世亦有緣分。咁啊，到底呢兩款線材咧喺音色上高咧有啲咩分別咧？咁我覺得咧呢個平衡線咧，佢係相對幼細、靈巧、有彈跳力嘅。咁而呢個喇叭線咧就相對有力感，
有好好嘅控制力，咁同埋咧係好宏大嘅，咁啊將個音場咧推得更加闊、更加深啊！咁所以我覺得呢兩款線材咧，一個咧就喺個微觀入手，另外一個咧就喺宏觀上高發揮啊！咁呢兩款線材咧，如果用喺同一個系統上高咧，佢唔會話令到啲聲音咧偏埋某一方面啊，反而咧將兩款線材嘅優點咧發揮到出嚟啊！好啦，最後咧都嚟一個總結啦。咁我今次咧試聽咗呢兩款 TQ 嘅 Statements 2嘅線材咧，咁我覺得咧佢個毒性咧係相當之高嘅，真係人人聽到佢咧都會喜歡嘅，因為咧佢完全冇呢個毛躁感，好有音樂味，同埋個色彩咧都好豐富嘅。咁我今次咧除咗借咗呢兩款線材之外咧，其實咧我另外咧借埋呢個 Statement 嘅電源線啊。咁我覺得呢個電源線咧都可以話係百搭嘅電源線啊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。咁啊，至於有啲咩唔好嘅地方啦，咁我覺得咧，始終呢個喇叭線咧，真係比較硬身一啲啊。如果大家要玩佢咧，真係要預留多少空間啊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大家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、Hi-Fi 發燒台，同埋最好咧就撳埋呢個影片下低嘅超級感謝，俾啲實質嘅支持我。好啦，下次見。